3個人行街。我哋今日就會介紹我哋會揾100盞燈，係啦，目標係100盞燈。極為熟悉嘅 IKEA，咁就我哋一齊行啦。Let's go！ 我 show 翻個價錢出嚟先。其實我覺得係抵用嘅，壞咗都唔心痛。同埋佢出光好柔，同埋又輕。不過咧，睇佢已經鋪晒層，吊燈嘅唔好處就係要經常照。BB 眼超喎！呢個好得意喎，可以喎。係咪都係輕身？我想講佢幾好笑，佢係咧就咁笠入去嘅啫。哦，等我拆出嚟洗。真㗎？係啊，咁樣嘅。即係佢係一個網嚟嘅。係啊。咁佢其實幾好喎，因為佢可以拆出嚟洗㗎。佢咩材質啊？望下先。冇想象中咁難清潔啫喎。係啊。佢係圈住啲網啲環喺入邊。我哋依家解構一下呢一盞，佢叫咩名？好，再研究下。好。IKEA 啲名全部都唔知道。冇錯。呢盞原來係台燈嚟嘅喎。係啊，勁 Q 啊！睇佢有造型喎。條線咩咁樣？唔知有冇得校 level 冇，我覺得呢個係缺點咯。但係佢有，即係佢冇得岌頭嘅。佢有嘅，但係佢有 soft light 咯呢度。可以岌都可以，但係佢冇得調光咯，我覺得好似唔係咁好。即係就得一個光度。得一個光度。但係 so far 佢個光度係適合做台燈嘅，同埋你試下坐低睇下殘唔殘眼。好啊。用家感受。幅畫好搞笑。其實我覺得揀台燈最好係應該攞埋本書。係咯。有啲會啲燈佢就貨你假嘅。呢個實在太多盞啦。咁不如我哋 skip 咁啲啦。平時 IKEA 大家都成日行，我哋就唔多介紹啦。咁我哋好快咁樣跳過晒佢哋，同大家行另一間咧叫做 Figa， 佢哋都有賣咧唔同大小牌子嘅北歐家私。不過間鋪嘅空間咧就唔係話好大，咁所以佢哋好多產品其實都冇擺出嚟。話說行到 Indigo Living 嘅時候咧，見到呢一個好細嘅波波燈，好 Q 啦。咁就同我哋平時對佢印象有啲唔同。佢平時咧就覺得佢哋係賣一啲大啲嘅燈啦，可能屋企樓底比較高或者空間比較足夠比較大啲嘅咧，就適合去 Indigo Living 揾一啲家私嘅。但其實佢哋賣嘅嘢都比較闊同埋包羅萬有啲。有啲係佢哋自己出嘅嘢啦，有啲亦都係佢哋代理其他牌子嘅嘢啦。咁所以你見到啲 style 咧上面都個 range 都好大嘅。仲有另一個好正嘅意大利牌子 Cattell， 最中意佢哋用一啲好特別嘅物料同埋一啲好大膽嘅配飾。另外必定要行嘅咧就係 Homeless 啦。我估大家咧喺呢一度都會好快揾到自己中意嘅燈啦。
無論係台燈啦，或者係地燈啦，或者係吊燈咧，都有好多唔同嘅選擇。同埋 Homeless 咧，久唔久都會有啲減價促銷嘅活動，所以如果你有心頭好咧，不妨等一等先再去買咯。同埋咧，上網睇嘅顏色啊，或者物料咧，去到現場你可以摸到、見到咧就更加好啦。因為有啲可能新出嘅顏色咧，就咁上網睇咧都未必好準。咁同埋啲相啊、片啊都唔係最近影嘅。咁如果你想有啲新嘅款，或者想知道我哋而家呢啲相裏面嘅款仲有冇咧，就需要再問佢哋啦。同大家分享最近咧中意咗呢一盞台燈係 Fatboy 透明嘅，有紅色線嘅呢一款，好 Q 啊 ，Q 得嚟又型型地。見差唔多100盞，好啦，轉場去到 Tree 啦。有揾開家私應該都唔陌生，佢哋主要用一啲好自然嘅木材啦，或者一啲編織類嘅嘢咧，去做一個好舒服嘅屋企氛圍。Concept 買嘅家私就同啱啱 Homeless 嗰啲又有啲唔同，佢係另類比較簡潔實用啲嘅北歐家私嚟嘅。同埋另一間大家都好鍾意行嘅 A Lot Living， 大家放假咧可以多啲行下街。可以睇到啲靚嘢啦，心情又靚啲。咁我哋條片咧都差唔多啦，你哋揀好未啊？如果揀好嘅話咧，留言話俾我哋聽你鍾意邊盞同埋點解啦。咁我哋咧就會抽一個打得最有趣或者最多 like 咧，就會送出一份驚喜嘅禮物嘅。下次見啦，拜拜。